嗱，呢個老北京足貼咧，你哋自己用過噶啦，喺隻腳板底，如果你哋濕濕熱熱嘅39蚊8佢2盒，佢可以用幾耐啊？用2個月，一盒咧有60貼，一盒有60貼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我呢個老北京足貼咧，佢係咁樣噶啦，我俾你睇睇啦。佢60貼嘅話咧，等於你兩隻腳一齊用嘅話咧，就可以用30日噶啦。咁你而家你到手咧，已經可以用2個月。你老公嗱，嗰啲阿姨啊，嗱，嗰啲阿姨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，嗱，我到時候我做個我濕晒嘅，唔好意思嚇。你繼續講。咁我哋平時如果你貼咗落去嘅時候，貼咗喺腳板之後咧，第2日如果出嚟嘅話，佢又黑又油嘅話咧，就證明我哋嘅身體裏邊咧嗰啲咩濕啊、毒啊呢啲就特別犀利啦。咁你平時咁樣嘅情況下，你一定要注意，你要多啲去貼佢。咁如果我哋撕出嚟嘅時候咧，佢比較乾爽，唔會有點樣嘅黑色，只有淺淺啲嘅綠色咧，咁你就1個星期貼1次都得嘅。咁你呢啲咁樣嘅亦都有朋友仔咧，佢哋試過話我哋嗰啲咩小婉姐姐，我哋嗰個咩風風濕濕關關節節。嗱，係咁樣嘅啦，39蚊9有冇人貼過嘅講下？有冇人貼過嘅？嗱，你咁樣貼啊，你撕開佢有一嚿呢啲咁樣嘅貼俾你嘅，你撕開佢，撕開佢啊嗱，撕開佢啊！呢個朋友仔話咧，阿膠係咪唔打粉嘅？係咪唔使放喺陰涼嘅地方？嗱，然之後呢嚿咧就貼喺呢度，呢一邊咧就貼腳板底嘅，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到。我已經覆咗你啦 ，Lily， 我已經覆咗你啦，覆咗你啦。紗布嗰邊咧，你就直接係放貼腳板底。你嗰個未打粉嘅話，唔使放冰箱嘅 Lily， 頭先阿小婉已經覆咗你噶啦。腳種我唔建議你啊，腳種我唔建議你啊，腳種啊。而家3伏貼唔建議啊，其實都揾緊3伏貼俾大家嘅，揾緊3伏貼俾大家去試。跟住我哋都喺度揾緊，即係揾咗幾款，跟住喺度試緊。跟住到時候睇下邊個真係好好用㗎，呢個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佢39蚊9佢2盒㗎啦，有排用啊！我同你講，有排用啊！因為你唔會話日完全日都貼㗎嘛，你可能你話貼咗幾晚，跟住你又要隔下，跟住你其實可以貼幾個月㗎啦。係貼咗好好用係咪？有冇人用過呢個貼？用咗好耐㗎啦。又冇嚟嚟啊！又有翻。屙屎哩哩嚟嚟啊！屙屎濕節節啊！咁我就會用咯，因為佢39蚊8毫子。係，咁你哋因為佢39蚊8毫子，佢剩翻17份咋，你哋有需要嘅自己16份。16份。跟住長期吹嗰個冷氣啊，跟住吹到時就驚住緊啊個濕氣啊、寒啊、重啊呢啲朋友仔咧，你嚟都可以貼嘅。阿文姐都嗱，佢都貼過。嗱，連阿文姐嗱，啲人以為我呃你啊。冇錯，晚上瞓覺前貼咗之後，第2日起身再撕出嚟。好唔好用啊，文姐？我貼片咧又濕又黑掹掹嘅。咁貼下咧？貼下我貼晒一啤都係咁嘅，我有時做買低。你濕氣重啊，文姐。濕氣重咯，咁濕氣重只能夠去濕咯。濕氣重咁啊啦。係啊，其實你貼咗咧，佢好舒服嘅個人，特別瞓得好嘅，剩翻15份咋。如果冇濕氣，即係唔濕嘅，係咪係幾黐咗你？係啊，冇濕氣咧，佢會淡色嘅，佢好淡嘅啲色。啱，我計試飲嘢。哦，咁你要繼續貼咯。你可以1個星期，如果你係呢啲體質嘅，你哋亦都改變唔到嘅。你可以1個星期咧，你可以1個星期去貼佢2、3次啦。小圓姐姐，阿膠幾長時間食1次啊？阿膠咧佢係每日都可以食嘅，8日養。我一貼買一貼得咪咧？你可以連續貼佢幾日咯，覺得睇下好唔好先咯。我而家做埋，我試過貼過晒一啤咯。嗱，你睇下好唔好啦？嗱，白頭佬係咪你老公啊？唔係我老公啊，白頭佬吓。想要山楂，有冇山楂啊？